哇77蚊喎，真係唉晒數。冇咁貪心啦。你一隻股去到400幾，我哋最少都贏300幾喎。場仗都未打完，睇唔睇到嘅消息啊 ？CEO 話要 IS 喎。我應承咗佢哋要鋪，我走咗佢哋點算啊？咁我哋兩個點啊？唉，早知唔聽佢講，早買咗佢，佢退休啦。知唔知我哋蝕咗幾多？我真係死咗我哋啦，唔使你關心我。我會繼續陪住大家。